各位街坊，大家好！今日嚟到我哋中山嘅旗江新城睇一個濱江大宅，就喺我哋山姆會員店旁嘅準現樓。預計6月份呢，山姆會員店就可以開業啦。依家首期5萬起就可以攞低，事不宜遲，我哋依家睇睇乜嘢情況。依家可以睇到嘅就係我哋展雷江悅威啦。小區總共有8棟樓組成，依家在售嘅呢就係5棟同埋8棟，都係精裝交付嘅。3棟1線光景房呢準備加推。我哋項目距離中山北站1公里，周邊配套呢都係10分鐘都可以到達。再同各位街坊講翻最關心嘅點翻香港嘅路線，我哋可以通過中山北站，然之後去到廣州南站，再換乘就可以回到香港西九龍站啦。第二個呢，就係10分鐘到達保利艾美酒店嘅上城站，坐中港直通巴到香港各地。第三個呢，就係20分鐘可以到中山港碼頭，翻到中港城碼頭啦。各位公巴係咪好方便呢？咁依家再帶埋各位街坊去睇下我哋嘅園林同埋實體樣板房睇睇。各位街坊，依家嚟到我哋屋苑裏面呢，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實體園林啦。呢個呢就係開發商使咗成2000萬打造嘅禪意園林，非常之舒服，非常之有遠景嘅。依家帶大家嚟前方鏡頭睇一睇，可以做到小橋流水人家啊，非常之舒服嚇。食完晚飯就可以同屋企人一齊落嚟散下步啊，傾下偈，休息下，係嘛？我哋依家呢就嚟到我哋嘅5棟嘅90平3房2廳2衛嘅戶型啦。啊，我哋入門可以睇到我哋嘅高定嘅裝甲門同埋我哋嘅智能門鎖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啊，再入嚟睇翻到我哋呢邊嘅客廳啦，同埋餐廳都係一體嘅，啊，非常之實用。然之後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啊，廚房呢90平可以做到咁大嘅範圍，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啊，呢邊呢所有嘅廚房嘅3件套啊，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仲有我哋嘅出邊啊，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嚟嘅，啊，非常之實用嚇。呢邊呢就可以放我哋嘅洗衣機啦，啊，晾衣服都係喺呢邊嘅。出嚟就係我哋嘅餐廳啦，啊，然之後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客廳，大家可以感受下90平方嘅單位可以做到咁闊落嘅空間，係非常之好嘅。啊，然之後再望出我哋嘅陽台啦，陽台咧都係非常之闊嘅喎。啊，可以睇到我哋嘅小區園林嘅設計，啊，非常之舒服。啊，再同大家睇翻埋我哋嘅休息區域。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公用衛生間啦。啊，呢邊呢所有嘅嘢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再睇翻我哋嘅右手邊啦，呢邊呢就係一間兒童房啦，或者你可以做成書房嘅。呢一邊左邊就係我哋嘅客房啦。啊，客房呢都係喺我哋嘅小區園林裏邊嘅。啊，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主臥啦。啊，主臥呢就係一個有獨立衛生間嘅套間嚟嘅，裏邊所有嘢都係我哋嘅交標。然之後我哋呢邊呢就係我哋嘅主臥啦。啊，非常之空間係夠嘅，都係睇翻我哋嘅小區園林。呢個呢就係90平3房2廳2衛嘅設計啦。啊，咁我再同大家睇翻一個比較大積嘅單位。啊，係喎。嗱，各位街坊，依家我哋就嚟到3堆新加推嘅1線光景單位啦，107平方嘅3+1。呢邊呢就係我哋做一個開放式嘅書房設計啦。啊，然之後我哋呢邊呢就係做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啊，然之後我哋呢邊呢係餐客廳一體嘅，可以嚟到我哋客廳出邊呢邊嘅陽台呢，就可以睇到我哋1線嘅旗江河景啦。啊，呢個景觀真係非常之正啊！喺旗
旗杆新城，你絕對揾唔到呢一啲咁嘅景觀㗎啦。再同我哋嘅鏡頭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嚟。我哋呢邊呢間客房咧，連通我哋出邊嘅陽台嘅，都係可以望到我哋一線旗江河景嘅，非常之靚啊！呢個單位就，你睇翻呢邊就係我哋嘅公用衞生間啦，非常之闊落嘅，都係有明窗設計。然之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大家以後可以做一個榻米嘅形式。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主卧啦，都係帶有我哋嘅獨立衞生間設計嘅，私密性非常之高。然之後再睇翻我哋成個主卧嘅空間啦，大家可以睇到都係非常之闊落，都係可以望到我哋一線旗江河景嘅。就係你喺度瞓緊覺都可以睇到河景，非常之休閒愜意啊！呢個單位呢，就係準備加推嘅一線河景單位啦，使用率非常之高。有興趣嘅街坊呢，可以喺下方留言聯繫我哋啦，我哋一齊攞低呢度單位。拜拜。